今日去到荃灣嘅全新天地，去參觀高達 W 30週年嘅展銷會啦。可以睇到個會場唔算好大啦。咁首先梗係要影下呢個有成4米高嘅 Wing Zero 嘅模型啦。喺個會場上邊有部大電視啦，呢個係商場上面嘅大電視啦。有啲預告片可以俾大家睇下啦，做個宣傳咁啦。又再影下 Wing Zero 啦。有4米高嘅喎，佢官方講話都好大隻㗎，多角度去拍下，因為呢個都可以講係幾重要嘅 icon 嚟嘅。佢有啲射燈射落嚟，所以有啲顏色會變化咁樣啦。都算係幾多人㗎個會場度，因為始終都喺個商場入邊啦，有小朋友影相。呢個係一個打卡位嚟嘅。不過就冇人喺度打卡。呢度有啲會場嘅限定嘅商品發售啦。另外就係死神高達啦，照佢個高度同 Wing Zero 差唔多，應該都有4米高嘅。呢個會場中間嘅標誌啦 ，City Walk Merry Christmas。另一個角度，另外呢度有一隻係有1.8米高嘅元祖高達，都即係話差唔多都有2米高㗎啦，比一個人仲要高啲嘅，整得幾靚嘅呢個，同埋佢有做到一啲舊化咧，所以睇落嚟好真實。嗱，而家我就進入個會場入邊，去直接拍下入邊有啲乜嘢睇啦。而家用另一個角度可以睇到 Wing Zero個背脊，因為頭先影咗前邊，而家都應該影下後邊嗰4楷翼啦。好似企得幾穩喎。當然一定要穩陣啦。呢度有啲 T 恤啊，嗰啲售賣啦，應該係會場先買得到啩。有 T 恤啦，係啦。我冇留意價錢喎呢度。呢度亦都係另一個打卡位嚟嘅，有一個 Wing Zero 嘅畫像嚟嘅啫。咁高點樣打卡呢？要拉到好遠先可以影得晒成個畫面嘅喎。跟住呢度有5指啦，呢個5個機師喺度啦。當然都係紙板公仔啦，亦都係一個打卡位，應該可以行近，可以喺佢側跟嗰度影相嘅。其實，不過去到嘅時候就冇乜人喺度。呢度咧，我特登影下佢後邊究竟有啲乜。呢度可以睇到成幅畫像啦，都有啲人影相嘅，不過就冇行埋去打卡咯，淨係
影啲公仔咁咯。跟住呢個係個商店啦，商店入邊都有好多嘢賣嘅，但係咪好多人排緊隊啊，所以我又唔係買嘢啦，所以我冇辦法影得到入邊嗰啲產品。其實應該仲有啲鎖匙扣啊，或者一啲精品都唔定嘅，嗰啲可能比較貴啲。嗱，呢度有卡，因為高達最近都有出卡，所以我相信呢啲都係新出嗰啲高達卡。呢個都應該都係一個打卡位。跟住我翻轉頭，我頭先應該影漏咗呢個部分嘅。有塊滑板喎，呢個可能係限定商品嚟嘅，仲有啲帽。呢兩盒係咩嚟？唔清楚，係咪啲包裝嚟嘅？有人影相啦，有人喺度打卡啦。都 OK 多人㗎，嗱，個商店仍然係好多人排緊隊，有啲要俾錢，亦都喺呢度嘅，所以都係睇唔到入邊有啲乜嘢。嗱，呢個係一個好似陶瓷做咁嘅高達嘅，應該係一個展品嚟㗎啦，因為好似揾唔到有價錢。好啦，跟住睇下模型啦。呢度上邊展覽嗰啲模型咧，喺下邊啊嗰個櫃嘅下面都係有得買得到嘅。哦，呢隻突擊自由，呢隻係迷你 Q 版。賣個關子，晏啲我哋會見到一隻更加之大隻嘅。
轉過嚟呢邊有啲好 Q 嘅扭蛋或者盒蛋嚟都唔定。跟住呢個係個睡衣系列之前我好似同個 friend 都介紹過，佢買咗一 set 呢個睡衣系列。頭先因為人多咧，影得唔好啊，所以我翻轉頭再細心影得好睇啲、近鏡啲咁啦，可以俾大家睇得清楚啲啦。所以好似重複咗，但係其實係而家攞到個夠好嘅位置去再拍下啦。因為我諗大家都想睇下啲實物嘅模型嘅。喺啲模型嗰度呢，我就有少少係刻意拖慢少少去拍嘅，因為我想俾大家睇清楚啲價錢啊，同埋有啲咩模型賣。我差唔多可以講都將會場度售賣嘅模型呢都拍晒㗎啦，同埋啲價錢我都特登俾大家睇一睇。咁如果有朋友見到個價啱，或者有啲款式係想要嘅，咁咪衝過嚟買咯。所以可能會比較有少少拖慢咗啲多，希望大家覺得唔好太悶啦，或者你就當係好似個目錄咁去睇一下啲模型啦。都好多款嘅。價錢方面就你哋自己衡量返啦。
呢啲係會場嘅限定商品喎。再影下隻元祖高達啦，睇下佢個背脊，仲有隻死神嘅背脊，頭先好似冇影到。都好多人喺度拍攝㗎，所以都好多大拍落去嘅。而家翻嚟影翻頭先嗰隻好似陶瓷咁嘅元祖高達，呢個佢係參照翻最原始嗰隻元祖高達，即係 TV 版嗰隻個造型去做嘅，所以個頭比較大啲，同埋TV 版咁咯。影翻 Wing Zero 啦。因為 Wing Zero 同埋隻死神係可以講係會場嘅幾重要嘅主角之一嚟嘅，好吸睛嘅物件。呢兩隻模型，所以好多人喺度影相，都吸引到好多遊客。嗰個期間限定店啦，前面就係、我都幾中意呢隻元祖高達啦，佢係有做咗少少舊化啦，隻眼仲會發光，幾靚，手工唔錯。咁頭先參觀完高達 W30週年嘅展銷會之後呢，我哋又嚟到愉景新城啦，亦都係位於荃灣嘅，好近嘅啫呢兩個商場。咁啊睇呢個扭蛋 show 啦，話有1000部扭蛋機喎，咁當然都係餅帶嘢嚟㗎啦。睇下，呢個就係嗰個會場啦。咁前面就有一棵好巨型嘅 LED 聖誕樹啦，呢個都係佢哋呢個 show 嗰個賣點嘅其中一樣嘢啦。跟住好多啲扭蛋機啦，佢話有1000部睇落嚟又好似唔係好有1000部，不過佢話有就有啦，可能數落真係有都唔定嘅，因為我自己個感覺就好似1000部係好多好多，但係個會場又唔算好大，究竟有冇1000部呢？但係佢話有就應該都唔會呃你嘅。喺呢度就我亦都慢慢咁掃一掃嗰啲扭蛋機嘅內容啦，有啲乜嘢啦，可以俾大家留意下啦。如果覺得啲扭蛋啱玩嘅，咁咪又係過嚟扭下咯。而家啲扭蛋都幾貴嘅，我見呢最平都要30蚊一次，平均都要40到51隻。即係話你扭2隻已經差唔多100蚊嘅喎，如果你扭大概50蚊啊或者40蚊嗰啲，30蚊嗰啲都係扭2下3下，你就已經係100蚊㗎啦。所以如果你扭10隻8隻，可能用上你成1000蚊都唔定。所以真係要帶備多啲銀兩。乜都有嘅喎，除咗有高達嘅扭蛋，又有小櫻啦，頭先提到啦，魔法小櫻嗰啲啦，仲有其他啲好多我都唔係好認識，男仔女仔啱玩嘅都有嘅。
開始睇到係咪有啲頭都暈，周圍都係扭蛋機，開始感覺到呢，可能真係有1000部都唔定，因為睇嚟睇去好多行。行到呢棵樹嘅時候，架相機就會眨下眨下，可能係因為嗰啲燈光嘅關係。而家都係下晝大概3點到啦，但係個人流睇落嚟就同頭先個商場比就好似差天共地喎。可能呢度嗰個宣傳未夠足夠都唔定啦。我記得早幾晚呢，去初九嗰陣時呢，我夜晚行過呢，都算係幾熱鬧嘅，都好多情侶喺度扭蛋。但係今日下晝反而就比較清靜啲，可能係閒日啦，因為今日係星期5嚟嘅，或者星期6同星期日會好啲。啲展品呢，點都要影下嘅，唔係好似睇住啲機又冇乜嘢睇咁樣。大家唔使擔心，頭先嗰啲應該係去測試嗰啲消防鐘都唔定，因為近排都有好多啲地方都要做下進行呢啲咁嘅測試啦。同埋今日啲冷氣好似唔係好冷，可能個商場都有啲工程做緊都唔定。頭先睇完扭蛋而家就可以睇到我之前講話會有大隻啲嘅突擊自由嘅高達啦，就係呢隻 Q 版嘅，等咗喺呢個商場度喎。呢個我諗大概有1米高度啦，亦都係唯一最有吸睛嘅地方啦，得一隻嘅咋，冇其他啦。咁可能因為 Bandai 搞嘅關係啦，所以都除咗啲扭蛋機，佢亦都擺咗好多呢啲精品售賣啦。主要都係啲盒蛋同埋 figure 為主，模型就好似冇乜。但係就有好多 figure。嗱，呢啲公仔呢，就頭先喺全新天地嗰度就冇得賣嘅，反而呢度就有得賣，同埋都好多款式。可能呢啲唔係高達啦，同埋嗰邊主力都係賣模型為主。呢度呢，就反而調翻轉，就係賣 figure。咩款都有。嗱，好多套嘅唔同嘅動畫都有。
有高達喎，不過呢啲係 figure 嗰種嘅高達。呢隻利古斯我覺得係手工做得幾好嘅，所以都特登行近影多下。同埋我覺得，如果你對利古斯有愛嘅話，呢隻 figure 都抵買嘅，106蚊。我唔知會唔會有地方平啲啊，但係呢個價我覺得都係 OK 嘅。反而呢啲G-Class 嗰啲模型咧，就佢呢種不如買盒模型砌下仲好咯，因為個手工相對就比較似啲大膠公仔咁樣。有啲做得好靚啊！呢啲 figure，呢啲美少女 figure。大部分都寫住係106蚊嘅，好似一個劃一咗嘅價錢咁樣。有G-Class嘅主角啦，3個主角都喺度。點解冇馬莎嘅？係咪冇出到馬莎？呢度又有好靚嘅利古斯啦，都係106蚊。小櫻啦，小櫻其實係幾長壽嘅，同埋一直都有班 fans 鍾意嘅。雖然套片個歷史都幾悠久，如果計返年紀，小櫻係咪應該已經好大年紀嘅啦？可以睇到啦，上面展示嗰啲咧都可以買得到嘅，同埋啲價錢都係大概都係106蚊喎。又有測試喎，唔使驚，
測試嚟嘅啫。Kiroro，唔知仲有冇朋友記得呢？曾經都好 hit 過 Kiroro 軍曹。呢啲好啱啲比較可愛嘅figure嘅朋友啦。真係乜都有，好多唔同類型嘅figure都有。其實呢個商場呢個展銷係咪一個滄海遺珠呢？因為個人流實在係可以講係好稀疏，但係裏邊賣嘅嘢其實都好吸引人。呢一對我好鍾意，應該係咪魔法小圓嚟嘅呢？一買一定要買齊兩隻啊，因為實在好靚，同埋佢哋應該係一對嘅，個做工好靚喎，講真，我覺得抵買喎。係咪160？係啊，都係160蚊隻。小新嘅產品實在太流行啦！我差唔多周圍都見到有佢嘅產品嘅，去到一包紙巾都有嘅。而家仲有好多 figure 添，應該係好多小新迷，所以先有咁多小新嘅產品。
跟住呢個係 Rising Freedom Gundam嘅頭像喎，呢個係過千蚊㗎咯，千幾蚊嘅頭像，應該會發光嘅，可能係一個頭像擺設啦。呢度仲有個初號機嘅，都係一個頭像嘅擺設啦，應該都會有燈光喺度，可以發光嘅。呢兩件應該都係全場最貴嘅產品啦。嗱，而家可以睇到個實物啦，Freedom Gundam嗰個頭像啦，睇落嚟都幾靚。呢度係俾人打卡嘅打卡位啦，不過唔係太吸引啫，講真。呢度就係收銀處啦，係連收銀員都冇嘅，亦都冇人排隊。真係可以睇得出都幾冷清嘅，都仲有個拍友嘅。不過唔緊要嘅，如果大家對啲產品有興趣嘅話咧，頭先喺全新天地同埋愉景新城呢兩個展覽咧，都會由12月去到1月頭到嘅先至會完結嘅，即係話而家都仲有差唔多接近1個月嘅時間，隨時過嚟掃貨都得嘅。咁最後我都想喺度講下啦，近排大家可能心情都好沉重㗎啦，咁希望大家都放開呢個沉重嘅情緒啦，嘗試感受下身邊嘅小確幸啦，同埋都祝願大家可以度過一個幸福窩心嘅聖誕節。好，拜拜。